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呢，其实而家市面上呢已经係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经呢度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买咗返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㗎啦，联络电话係2882-4848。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y， 大家好 ，Della 你好。系啊，近期咧就都听到有啲嘅朋友讲咧，就系话，哎呀，好怕咧，就系即系照顾一啲嘅小朋友啊，尤其是啲 B B 啊，咁我话点解啊咁样样？佢因为咧都唔知佢哋想乜嘅。咁我咧，咁我都记得咧，当我以前咧同即系凑我啲嘅小朋友嘅时候，当佢哋 B B 嘅时候咧，我真系都唔知佢哋，净系声都听到佢哋系咁喊喊喊喊喊。咁后来咧，有啲长辈就系话啊，咁其实就系话佢哋系因为个肚仔唔舒服啊，一啲嘅嗰啲嘅肚嗰个绞肚痛咁样样。咁我知道咧喺袁医生嘅临床上边咧，处理呢啲问题咧好容易嘅啫。咁可唔可以今日帮我哋啲听众介绍一下呢？咁我哋点样样去确定嗰、那个B B 呢佢係属于嗰啲嘅绞肚痛嘅 colics 咁样样呢？咁相信呢呢啲个好多人都有呢方面嘅认识或者啲经历㗎，因为一个几常见嘅 B B 仔出世之后直到三四个月嗰段时间呢好多出现呢啲咁样嘅婴儿嗰啲绞肚痛嘅。咁当然啦佢痛嗰时候即係发现突然之间 BB 哇喺度喊喊喊佢係敏震到死咁样。咁就初初都唔知咩事嘅。係呀、啊。咁但如果喺呢种咁样嘅情况呢你会睇下即係你小心啲观察呢好大机会呢其实只不过係一种绞肚痛嘅啫。嗯。Okay? 咁因为咧冇乜特别嘅，即系佢又唔系话即系唔食嘢，又唔系话体重有问题，系咪？即系全部都好正常嘅吓。咁但系硬系咧就有呢啲咁嘅嘢会突然之间出现嘅。咁但系其实点解出现咧？喺医学上咧都唔系好明白嘅，即系到底系点解会咁咧？咁我相信咧都可能譬如好似婴儿咁样，佢可能喂紧奶嘅，系咪？咁佢食紧人奶啫，咁点解会有咁样咧？咁当然啦，如果系孕食嗰啲奶粉咁，咁亦都有机会可能对奶粉不受啦，咁可能有一种咁嘅敏感反应啦。咁睇医学上咧，其实都唔系好知道点解有时会咁嘅。咁当然啦，系即系遇到呢个情况之后咧 ，B B 又喊啊，好似好痛苦啊咁样。咁亦都有时候咧发现咧。佢可能好多氣頂住啊，咁谷住佢，咁就令到佢喊個不停啊，咁樣。咁當然啦，當個父母見到個 B B 仔咁樣咧，佢真係不知所措啊，即係都好慌亂㗎，唔點算好咁樣嚇。咁基本上咧，一般簡單嘅嬰兒絞痛咧，係即係冇乜生命危險嘅，咁亦都唔會咩導致咩嚴重嘅病啦。咁通常咧，佢可能過咗一段時間咧。佢自己都会走㗎啦、即係可能一个两个礼拜几个礼拜之后可能自己都会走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发现个 BB 仔呢係即係体重即係冇增加，咁同埋呢成日呕得好犀利，咁同埋呢就不断咁吐泻呀，咁呢个情况之后呢就真係要跟进啦，搵个专家搵个医生呢去跟进呢个问题啦。咁好啦，咁遇到情况之后呢我当然啦要睇即係望下个 BB 啦，B B 个体嗰、那个、那个体体身体嘅位置啊，体态系点样样啦？咁佢哋 B B 有冇挛弓起嚟啦？屈起嚟啦？个人好似咁样。咁同埋咧，睇下佢嘅粪便点样样啦。咁同埋个 B B 有时咧，可能咧系中意俾人抱下啦，即系抱下佢，摇下佢啊，咁吸下佢，咁就 O K 噶啦。咁都可以留意下嗰个 B B 嗰个面嘅面色如何啦。咁同埋睇下有冇吐泻或者呕吐咁样啦。好啦，咁通常咧会咁嘅，即系喺同个疗法咧，即系简单嘅指引啦。咁如果你发现咧呢个 B B 咧个问题咧，好可能咧
是因为他不受那些奶、嗯啊、可能甚至乎妈妈的奶都会的、啊、那些奶的不受呢，那我就第一件事就会想到什么呢，就是那个荷兰菌、啊、Aethusa、啊、第一件事是荷兰菌，尤其是呢你发现呢他那种呕吐、啊、好像喷射式的那些呕吐唰咁呕出嚟嘅，咁、嗯、即系好明显啦，即系奶都未落到个镬，即系落咗嗰个胃冇几耐咧，就噗咁好似射咁喷泉式喷出嚟。咁呢个第一件事即刻谂到就 ectusia 啦。咁跟住会可以考虑咧就 magnesium phosphoricum 啦，即系嗰个磷化镁啦，啊咁或者咧 calcarea carbonicum 啊 calcarea carbonicum 咧，或者咧系食虫啦 ，lycopodium 啊食虫呢个疗剂，咁。亦都有時候呢有一個發現呢，如果佢嗰個 BB 啦、啊、就成日呢係藥氣都好犀利嘅，即係好似呢藥咗氣之後呢就舒服咗啦，咁呢個同氣有關呢，咁我哋個療劑呢就係、是、嗰個呢係 carbo vegetalis 啦，嗰個植物炭嚟嘅 ,ok? 咁好啦，如果個病人呢喺搞肚痛嘅時候呢就好難，即係好敏感啦，好難搞啊，好難受啊，咁同埋呢佢發現咧，佢嗰個成個腰咧係彎起嚟嘅、嗯，啊，即係唔係向前彎，係向後咬，啊，同埋咧係點樣氹都搞唔掂佢噶啦。咁、那個療劑咧就會係咩咧？係 chamomile 啦，啊 ，chamomile 啦，嗰個洋金菊啦 ，chamomile。好啦，咁如果你發現咧，嗰、那個 B B 咧就向前彎曲喎，唔係向後咬喎嚇，唔係向後反腰咬，係向前彎曲咧，啊。咁咧，同埋咧，你發現咧，佢嗰個膝頭哥咧係緊貼於佢嗰個胸膛咁咧，咁種彎曲感覺咧，咁你就諗咧，就諗到 colosymphysis 啦，就個苦瓜啦，啊黃苦瓜啦，跟住咧就係個 magnesium phosphoricum 係嗰個磷化鎂啦，咁呢兩個咧都係向前彎嘅。係好啦，咁如果係即係你發現咧，佢即係好多氣啦，好脹氣啦，好多。好胀啦，同埋好多气啦，咁同埋咧，似乎饮咗奶茶咧，咁都可以谂系嗰个 magnesium phosphoricum 啊，嗰个磷化镁啊，即系有几个指引咧，系帮助我哋咧，系即系初步咧系点样去选择嘅。嗯，好啦，咁咧就疗剂就梗系直接可以帮到嗰个啲嘅B B 啦，但系有阵时可能就系话咧，唉，佢哋都未认定佢系定系搞肚痛啊，或者咩，我哋仲有啲咩嘅办法可以帮到下先咧？咁啊，嗱，首先睇下咧，就嗱，遇到呢个情况咧，即系时简单嗰啲咁嘅问题咧。通常咧系几分钟一个钟头就有效噶啦、嗯，即系有啲问题咧就要观察几个日嘅几钟。但系呢啲咧基本上咧，你嗰头俾佢几分钟就会即刻会舒服嘅。咁、嗯、你要知道咧，疗剂系好好用嘅吓，尤其是婴儿嗰方面啦。咁你试过一个几分钟之后唔得，你可以即刻试第二只，好快嘅。OK， 好啦。咁除此之外咧，当然好多人咧都发现咧，啲细蚊仔咧就系、是要 burp 佢咯，系咪？要扫下气咯，系咪？扫风啊，咁样样。咁、嗯、有阵时咧。即係要睇下佢食咗嘢之後有冇掃風咧、嗯、啊！咁如果因為冇咧，可能呢個原因啦。咁你幫佢即係要學習啦，記住咧慣咗食咗嘢之後咧，都幫佢掃下風嘅。咁、嗯、有陣時咧，有啲細蚊仔唔需要嘅，你就咁喐下佢、抱下佢、搖下佢，咁佢就好咁嘅。係啊，係啦。咁當然啦，喺市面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嬰兒水嘅嚇，好興嘅叫 Gripe Water，G R I P E，Gripe Water 即係英國嘅即係。傳統噶啦，古方嚟噶啦，好多人都識噶啦、嗯，啊，即係飲呢啲咁樣嘅嬰兒嗰啲肥仔水，我哋細個嗰時叫，係啦，嗰啲攪痛水啦，咁樣，咁當然有陣時咧就用個奶嘴都 OK 啦，咁樣，咁亦都有陣時候咧，嗰、那個嬰兒咧就要即係你要緊緊抱實佢嚇、啊，即係壓住佢肚啦。咁即係佢會舒服啲嘅，咁都可以試下做呢啲咁嘅動作啦。咁同埋有陣時候咧，就加啲住水袋都會舒服嘅、嗯啊。即係如果你冇療劑喺手上咧，咁你可以試下呢啲咁樣嘅簡單嘅嘢、嗯嗯，舒緩下佢。咁可能啦，即係如果個 B B 經常都有嘅，咁你即係你記住啦，你就要快快脆脆買療劑噶啦嚇。好啊。好啊，咁啊，麻烦阿袁医生又帮我哋咧，每只疗剂咧都详细都即系讲解一下佢啲特点啦。咁我哋等，尤其是啲新手爹哋妈咪嘅时候咧，就好快脆可以知道咗，咦边只疗剂咧就啱个 B B 啦。嗱，好啦，咁我先同大家介绍呢第一个疗剂咧，就系嗰个荷兰菌啦 ，Aethusa，亦都叫 Fool's Parsley 啊，即系一个有少少毒性嘅一种芹菜嚟噶、嗯，植物嚟嘅。
咁呢个疗剂咧，通常啲嗰、那个症状咧，就系、是、因为唔即系细蚊仔唔受奶，嗯、啊饮唔到奶嘅。咁佢通常咧，佢就会饮咗冇几耐咧，就将嗰啲嗰啲奶咧，连埋嗰啲即系嗰啲渣咧，一次咁呕出嚟嘅。咁通常咧，即系又呕又屙。咁呢个情况咧，你就会谂呢个疗剂啦。嗱，呢个疗剂我有好深刻嘅印象嘅，因为咧，因为我自己都有时候咧，对于个同佢疗法嗰种咁嘅功效咧，都令到我咧真系即系惊叹噶，即系我都哇咁都得嘅，咁都得嘅咁。嗱，咁我其中咧有一次咧，都好多年前噶啦。咁我有个有个妈妈带咗个 B B 翻嚟啦。咁呢个 B B 咧，原来咧佢系有一个先天性嘅吐唇。系即系佢即系 clap 嘅 clap 系啦，佢唔单止系唇，佢成个上颚咧都打开咗嘅，嗯，啊，即系佢一种先天嘅缺陷啦。咁、去到屙就会去到好深嘅。咁当然啦，呢、這个 B B 仔出世冇几耐就做晒啲手术噶啦，啊，即系帮佢缝埋下咁样样。咁但系咧，佢咧仲不断咁呕吐嘅，即系啲食乜都吐。咁结果咧，当然咧喺我见个 B B 嗰时候咧，那个 B B 系要用一个胃管嘅，系啊系、啊，即系我都记得呢个 B B， 佢系佢唔可以就咁自己肯定自然咁样倒唔到落去啦，一倒就得呕噶啦。咁结果呢个 B B 当时咧就用胃管嚟到喂佢 ，OK， 即系你谂下几严重啊？一个先天性嘅缺陷，成、个食道口腔全部都系即系打开咗嘅吓，唔系简单嘅吐唇，咁、连要攞支胃管嚟喂。胃管胃都唔得，因为胃管胃咧，佢都成日都咁呕出嚟吐出嚟，咁当然 B B 望落去就奀奀瘦瘦吓，即系即唔知养唔养得大，即系都几头痛，系咪？咁你点啊？唔通吊针啊？系咪？咁你都系靠呢个方法啦。咁于是乎咧，那个妈妈就带咗呢个 B B 俾我睇啦。咁我就当时就配咗咩？配咗可兰芹，就 Actuse 啊俾佢。OK， 咁一食咗呢个疗剂咧，佢个症状就一路开始。好啦，一路好啦，啊，咁照到后尾咧，基本上咧就即系好快咧，就个胃管都抌埋啦，掹埋出嚟啦，咁就一直就可以自己可以即系饮到奶啦，唔再呕吐啦，咁到后尾跟咗我哋几个月咧，个病咧个 B B 仔完全都康复晒，咁即系你谂下啦吓，即系呢一个唔系一个普通嘅问题啊，系讲紧一个先天性嘅缺陷。佢个嗰个食道口腔全部系打开晒，连嗰条管胃咧都喂唔到嘅奶，系咪？咁即系简单嚟讲咧，如果我哋帮佢唔到咧，我呢个 B 仔都养唔大嘅。OK， 咁我亦都觉得好诧异啦。咁哇，点解咁即系一用药就即刻好？即刻改善。啊、即是他不是没晒就即刻改善、啊、即是可以这么快是一种这样一个先天性缺陷都可以医到的、所以同疗法呢有时候我觉得很可惜、啊、即是很多人都不是很懂好好地用它、譬如有时候譬如那些蒙古症啊这些这样的唐氏症候呢、这些其实同疗法有疗剂帮助好多自闭症啊我有很多好的疗剂可以帮助这些这样 的小朋友的。我记得有一次呢我也都遇到一个又是我即是我自己都话，哇，咁都得嘅。第一个小朋友嚟咧，佢系有小肠气嘅。咁佢小肠气咧就唔系普通嘅小肠气，佢系嗰个成个肚打开嘅。咁、当然啦，一般嘅细蚊仔小肠气有阵时喺嗰个肚脐嘅啫，系咪？咁肚脐出即系会即系突咗出嚟啦。但呢个小朋友个小肠 B B 仔咧系成个肚打开嘅。系啊，咁。即系咁西点算咧？咁西嘅嗰、那个计划咧，就等佢大少少咧，就将佢做、即系做手术啦，缝翻晒佢啦。咁但系呢个唔系净系个肚脐小肠气突出嚟，佢成个肚都系啊。咁竟然咧，我用个同类疗法嘅疗剂咧，系我用好简单嘅 Kel 卡，或者一般细蚊仔常用嘅疗剂咧，咁佢就好快，完全好翻晒，系完全唔使做开刀嘅。咁、所以我觉得真系啦。中国人咧对认识嘅同疗法咧真系太少，系好可惜，好可惜嘅。啊，一个咁好、咁有效、咁安全，啊个效果系惊人嘅吓、啊，即系对好多啲不可思议嘅病咧，其实全部都可以有机会医得到嘅。啊，咁所以我希望咧，即系喺我即系尽量啦吓，将我嘅然后卅几四十年嘅经验啦，系尽量将个同疗法嗰种嘅工具咧，系尽量咧系介绍俾大家啦。希望大家咧可以好好地咧系应用喺自己身上，解决自己健康嘅问题。好啦，咁呢个荷兰芹啦 ，Actuse 啦，咁第二个疗剂就系calcium carbonicum 啦。
個鈣嘅療劑啦。咁通常咧 ，Cal Cup 嘅小朋友咧，通常都係典型噶啦，肥肥白白啊嚇，肥肥白白嘅小朋友好開心嘅啊，即係你見到佢人見人愛嘅。通常做廣告嗰啲小朋友咧，肥肥都係呢類噶啦。咁通常咧頭咧就容易出汗啦。咁好多時候咧，佢會嘔奶嘅。咁佢嘔啲奶咧，通常會酸酸縮縮。啊！嗰啲佢即係就咪嗰啲凝結嗰啲奶都嘔出嚟噶啦。咁當然啲細蚊仔大家都知噶啦，即係你覺得佢弱氣弱得係酸酸縮縮嘅、肥肥白白嘅，好典型嘅啲啊做奶粉廣告嗰啲小朋友，呢、這個係其實 Cal Cup 嚟嘅啊，嗰、那個碳酸鈣嚇個療劑嚟噶啦。啊，咁好啦，咁呢 B B 咧就比較上咧係怕凍啲嚇，即係好多 B B 都係怕熱嘅嚇、啊，即係只腳唔中意冚嘅。就流黃型嘅 B B 就好怕熱嘅，唔中意冚蓋，唔中意冚住個身體，冚住只腳。咁但係咧嗰個碳酸鈣嗰個 B B 咧係怕凍怕濕 ，OK。咁同埋咧係大個之後咧係好中意食雞蛋嘅啊，即係細蚊仔咧，你發現呢啲症狀咧，好多時候咧都係碳酸鈣嗰型嘅小朋友嚟噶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carbovegetables 啊，即係木炭係 charcoal 嚟噶，即係炭木炭嚟噶啦。OK， 咁通常咧 charcoal 咧木炭咧個正型咧就係好多氣啊，所以咧佢通常咧就猛鳩弱氣啊，放屁又好，弱氣又去上下都嚟噶啦。通常咧嗰啲氣咧漲得好犀利嘅，成個腹部都漲嘅。咁啲血頂住佢，令到唔舒服啦。咁佢弱咗氣咧，就 burp 咗之後咧，咁佢就會舒服咗好多噶。細蚊仔咁通常咧就比較怕凍啦，凍得嚟咧，但係佢要風嘅喎、即係佢又怕焗嘅喎、最好佢凍嗰時候咧，你攞啲風嚟到攞個扇潑下佢咧，佢會舒服啲嘅啊。咁通常咧就係即係呢種咁樣嘅簡單症。咁你睇到咧係氣多，成日放屁，成日氣咧咁呢個咧係怕凍，呢、這個咧就係木炭型嘅啦。好啦。跟住最後呢隻呢就係嗰個 Cameron Miller 啦嗰、那個洋金菊啦。咁洋金菊大家都聽我哋節目呢都開始慢慢地都會認識嗰個洋金菊嗰個症型係點樣呢。通常呢嗰、那個病人呢就係好敏感，因為痛得犀利、即係佢捱唔到痛㗎啦，好敏感，好冇耐性，好不安 ,ok? 就點樣去氹佢呢都氹唔到㗎啦。咁同埋咧，呢個病呢啲小朋友咧唔舒服嘅時候咧，你就要抱住佢咧，就不斷咁喐喐喐喐佢，要不斷咁嚟到屙佢喐佢。如果你停一停都唔得噶啦，佢就會喊噶啦嚇。咁喊得嚟又好鬼死大聲嘅 ，OK 啊，同埋咧就即係好難好難好難處理嘅。咁同埋咧有陣時候咧，你睇到佢咧，如果有吐瀉咧，咁通常咧屙出嚟嘅糞便咧，都好似嗰啲雞蛋碎啊，或者咧好似菠菜綠綠地嘅。OK， 咁呢種咁嘅情況咧，就係呢個呢種症型咧，就係洋金菊嘅小朋友嚟嘅。好啦，咁呢個洋金菊咧仲有一樣嘢咧，好多時候咧嗱，順便呢度同大家分享埋啦，就係好多時候咧，佢哋係會出牙仔嚇，即係有小朋友出牙仔，你知佢出牙仔噶啦，係痛噶啦，咁但係硬係咧佢係即係搞佢唔掂嘅啊。咁出牙仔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佢個面珠咧就一邊紅一邊白嚇。咁就猛咁咬啊，猛咁踢啊，咁即其實呢種情況之下咧，記住咧，洋金菊一個好嘅療劑嚟噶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colosymphus 啊，就苦瓜黃苦瓜。咁我同大家講咧，即係苦瓜痛嗰時候咧，嗰種苦瓜嗰種表情啊，好似苦瓜咁攣埋向前咁咬住身，咁向前攣埋，同埋咧你要睇到佢咧，佢嗰個手咧係中意撳住個肚嘅。即係可能如果喺個，你睇到個手咧，好似即係要喺撳住佢肚，或者你幫佢抱住佢壓住佢肚咧，係會舒服啲，或者暖水袋落去，咁佢就會舒服啲噶啦嚇。咁通常咧呢種嘅苦瓜型嘅症狀咧，都係好敏感、好痛、好痛啊。咁細蚊仔咧，通常咧就係趴喺度壓住個肚嘅嚇。好啦，跟住另外一隻就 lycopodium 啦，就食蟲啦。食蟲嘅小朋友咧，當佢肚痛嘅時候咧。会暖水会舒服啲，或者暖敷会舒服啲嘅。OK， 咁同埋咧，佢亦都系好多气啦。尤其是咧系有时间咧，四点到八点钟黄昏嗰时候比较差嘅。OK， 咁同埋咧，石虫型嗰、那个嗰种肚痛咧，佢就好怕啲衣服嘅压力嘅吓。即係好似即係個肚嗰度咧，譬如有啲嘢撳住佢包實佢咧，佢好舒服。佢反而唔中意嘅，佢唔中意嘅嚇。即係呢種嘅石蟲型嘅人，好多氣但又唔中，即係唔中意有啲嘢箍住佢嚇。即係可能個尿布包住佢唔舒服嘅。咁你睇到咧好多氣啦，就好大聲嗰啲氣啦
啊，咁飲咗少少水咧，都係好多藥氣都好犀利。咁同埋咧個時間，我頭先所講嘅 ，OK。咁呢個咧就係嗰、那個那個石松型嘅小朋友啦。咁亦都有啲成年人都係嘅，佢發現咧佢好容易好多好容易有氣。咁有食咗啲豆類啊，或者食啲菠菜啊，食啲咁嘢咧，有啲食物咧就係好容易嘅。咁當然喺 B B 嗰度佢唔食呢啲食物噶嘛。咁你就睇下啦，睇下媽媽有冇食呢啲食物。啊，媽媽要食好多豆類啊，好多啲 cabbage 啊，啊嗰啲 cauliflower 呢類咁嘅食物咧，咁啊搞到咧嗰個 B B 出現呢個症狀啦，咁、由媽媽嘅食物都會影響得到啦。好啦，跟住落嚟就 magnesium phosphoricum 啦，就係磷化鎂啦，都係一樣啦。佢係即係搞痛嘅時候咧，個人咧就向前攣嘅，咁咧就你用你去摩擦佢啊，掃下佢啊，啊或者俾啲熱敷啊，或者稍微壓你咧，佢會舒服啲嘅，咁、所以有陣時候咧，你發現佢向前攣，咁你抌一條水袋落去咧，佢舒服啲嘅，咁、呢個咧，咁同埋好多氣都係一個其中嘅症狀嚟噶啦 ，OK， 咁但係咧，magnesium phosphoricum 嗰個磷化鎂嗰個症狀咧，就有啲唔同咧，就係、是你怎藥氣都好啦，你咁藥好多氣咧，都舒服唔到嘅，即係我曾經所講嗰個咧，石松型啦，石松型啦。你一放咗氣咧，佢就會舒服好多噶。但係呢個咧，就你 magnesium phosphoricum 咧係一種攪痛，佢唔係因為氣脹痛嘅。雖然佢又卜又成咧，但係你卜咗佢之後冇乜大幫助。但係咧暖敷啊、暖水袋啊、幫佢摩擦佢啊、稍微用力摩擦佢咧，佢會舒服噶啦。咁呢個咧就是、magnesium phosphoricum 嘅症狀嚟噶啦。好啦，跟住另外一隻咧就係、是、馬前子啦 ，nux vomica 啦。OK， 咁那前子咧都系咧系敏感噶啦 ，OK，B B 又好，大人都好啦，食咗少少嘢或者妈妈食咗啲唔啱嘅嘢咧，就会出现呢个症状嘅。咁那前子个症型咧，佢嗰个人咧痛嗰时候咧，佢就向后弯腰嘅，即系向后咁咬嘅，就唔系向前嘅，非常之敏感即系搞佢搞唔掂。咁通常咧亦都系咧就系、是、想有便秘啦。想屙又屙唔到，系咪？即系记住啊，想屙又屙唔到，又想呕，又呕唔到吓。呢种咁咧系好典型嘅系马前子噶啦。咁同埋时间上咧，都有阵时候咧喺夜晚黑凌晨三点钟会醒痛咁样样。咁或者咧佢就觉得咧就如果佢能够成功呕到咧，佢就会舒服啲嘅。咁马前子咧都系唔中意冻啦，唔中意冻嘅嘢咧系中意暖嘅嘢嘅吓，就甩细，即系有。冻热嘅倾向，好啦，跟住最后一只咧就系、是、嗰、那个pulsatilla 啦 ，pulsatilla 啦，啊 pulsatill 白头翁嘅小朋友咧，通常咧就比较嗲嘅，黐身嘅，当佢唔舒服痛嗰时候咧，佢就好哭泣到咧，就你好可怜嗰种感觉嘅，咁你又好想你咧摸下佢，抱下佢咧，佢就会舒服啲，咁最好咧就系、是、抱佢去外边行下咧，佢就会好啲嘅。即系中意户外空气啊，外边行下啊，咁样嘅，咁佢就会好哭泣，同埋症状咧系不断咁变动嘅。好啦 ，pulsatilla 系白头翁吓，英文中文叫白头翁吓，白头翁。咁呢个嘅疗剂咧，咁就通常咧都系咧中意即系唔中意暖焗嘅环境啦。咁同埋咧食嘢都系嘅。如果佢妈妈系因为食咗啲好油腻嘅嘢、好肥腻嘢咧，咁 B B 就出现呢个症状噶啦。咁都系咧。就係即係屙下佢食下佢會舒服啲啦，咁同埋咧佢係唔係好口渴嘅。好啦，咁就同大家介紹都好幾隻呢幾隻療劑嚇，咁咁但係都係但係都每一隻都有佢獨特嘅之處啊。咁如果你遇到呢啲情況咧，即係我話齋咧係好快嘅嚇，即係你俾佢咧係應該咧係幾分鐘一個鐘頭之內咧個 B B 就即時會舒服嘅。咁所以好容易咧，你會揾即係可以揾得到用得到嚇。即係嗰個療劑，咁如果你個邊只啱，你咪繼續用咯，用到佢完全冇曬症狀，咁你就可以停止繼續服用噶啦。系啊 ，B B 仔呢啲問題咧，就真係相對嚟講咧，就係即係應該要即係好快去處理啦。咁所以咧，每一個家庭都應該咧係一套嗰個療劑咧必備喺度噶啦。咁即係唔通你即係聽住個 B B 喺度狂喊，尤其是頭先講到有一啲嘅療劑咧，就係話個 B B 係可能尤其是係半夜嘅時候咧係發生嗰個問題嘅。咁唔通你半夜咁樣樣點啊？
医生都不会24小时跟你们诊症啦，所以呢有疗剂在手度的时候，或者在家里的呢，就可以即时这样呢及早 去处理了 BB 仔 的问题，就不需要搞到，也都不需要看着 BB 在那里可能喊足成晚呢， BB 累的时候呢，大型也都没教好睡，也都是呢筋疲力尽这样，双方面整个家庭呢都不会得到健康的。我们都袁医生都很主张很注意你，就是即系我哋由 B B 细开始，将佢哋咧维持一个咧系高境界嘅健康状况嘅时候咧，佢哋大个咗嘅时候就唔会再即系有遇到一啲咧好严重嗰啲嘅问题嚟嘅。咁头先喺 B B 仔嗰个嘅绞痛痛上面咧，都有好多只疗剂啦。咁但系相对咧，头先听落好似系纯粹系放即系呢个绞痛痛，但系好多时候咧，头先都阿医生分享咗佢嘅经验啦。喺有唔同嘅情况之下咧，其实我哋都可以用到呢啲疗剂嘅。所以呢就每个家庭一定要及早预备了一些的套装在这里这样，不要等到真的话呢去到一些 的严重问题才呢 去后遗症出现了才来到搞了、okay? 多谢袁医生今天跟我们的分享。如果各位有些急切性的问题，可以打以下这个电话跟袁医生会诊，电话号码是25773798。如果是有想询问有关那些疗剂啊、套装啊或者其他的产品的呢，可以联络我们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是2882-4848。而在海外的听众可以透过 Skype 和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上我们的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我们的节目了。今天谢谢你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